炒股唔使驚 ，Ben 哥喺大廳，今日入，聽日出，聽朝就揾錢，絕對係每一個散戶發夢都流口水嘅事情啊！其實呢種短線嘅套利方法唔單止係散戶，市面上好多游資都會利用快入快出做短線嘅套利，只要確定性高啊，唔理揾多定係揾少，都係飲得杯落。能夠長期穩定盈利先至係硬道理。跟住落嚟就同各位老友記傾下呢個短線套利嘅方法。呢個咁正嘅方法唔單止可以話你知喺邊個位置上車，而且上咗車就開始升，升咗就落袋為安，然後繼續揾下一隻。跟住落嚟唔好瞌眼瞓啦，記住我所講嘅3個要點。第一個就係呢一條倍量嘅大陽線，如果呢度係漲停板呢，咁樣就更加好啦。漲幅喺4到5% 以上就算合格。第二個，大陽線之後會走出縮量橫盤調整嘅走勢。第三點，調整到大陽線嘅底部，但係唔跌破，好似呢一隻股票一樣，佢喺底部出現咗倍量大陽線之後，跟住連續嘅小陰線、小陽線，縮量橫盤，咁樣後面嘅上升嘅概率呢就會比較大啦。我哋只需要揾到呢一條倍量嘅大陽線作為參考，揾到咗之後唔好心急上車，要等佢回踩到倍量大陽線嘅底部，但係唔跌破就可以上車。呢度要注意一個關鍵嘅信號啊，就係佢一定要強過大盤，大盤震盪下跌，然後佢嘅股價係一路上升嘅，強過大盤嘅個股啊，先至會更容易走出大牛股。記住啦，精髓啊老友記。跟住呢度回踩到倍量大陽線嘅底部，不過呢一隻股票佢回調嘅時間有啲長，有接近1個月嘅時間，所以並唔係最佳嘅選擇。點解呢種回調時間過長嘅我哋話佢唔係最好嘅呢？係因為我哋做短線啊，講究嘅就係一個時間性，時間就係效率，時間越長就容易產生更多不可控嘅因素，所以呢個位置回調嘅時間越短啊，對我哋後面把握嘅確定性呢就會越高。然後我哋睇當股價回踩到呢個大陽線嘅底部嘅時候，佢係咪就止跌啦？我哋睇到呢一日嘅成交量係最低嘅，啱唔啱？呢個就係縮量縮到極致，呢度要記住一句話。成交量縮到極致嘅時候，就係主力要喐手嘅時候啦。然後你睇第二日，睇到放量嘅信號，呢日嘅尾盤，你係足夠有時間去安排好倉位上車嘅。呢一波嘅拉升就有35%，妥妥咁食到呢塊大肉啊！你以為咁樣就完啦？後面仲有驚喜啊！跟住落嚟嘅走勢，我哋睇佢係咪縮量回調啊？有回調到前面嗰條倍量大陽線嘅底部。咁後面呢一波買點，我哋點樣確認呢？你睇呢度有一條大陽線，係咪拉起身咗？成交量放大，跟住就回落，睇到成交量縮小咗，喺回踩